嗱，近排英倫熱話咧就係呢個 Marks and Spencer 賣嘅三文治啦。嗱，好多本土英國人咧都話呢個三文治好好食喎。嗱，今次咧百奇就嚟試下呢個靈感來自日本 7-Eleven 嘅草莓忌廉三文治啦。嗱，咁呢個士多啤梨三文治咧試下先啊。嗱，我覺得咧啲忌廉係有啲酸嘅，同埋咧已經做唔到日本嗰層水，雖然話靈感來自日本啦嚇。2個8磅一件，大家可以買嚟試下，但係只要唔怕酸咧就 O K 嘅。嗱，呢個三文治咧近排都有少少事件走出嚟啦，話咧 HMRC 咧話呢個三文治咧，因為係甜嘅，又可以用手食，咁有可能咧唔算係一個三文治喎，佢咁話，所以咧要當甜品啊，當甜品徵收呢個 VAT 增值稅。嗱，咁樣睇落咧，呢件日系甜品三文治咧就啱啱夾喺兩套唔同稅制中間，究竟佢係午餐定甜品咧？希望 HMRC 即係英國稅局快啲搞清楚啦。